OK，咁咧今集咧，我哋有個神秘嘅未出嚟喎，等佢攞佢出嚟咯喎。呢個嘅 Euro Park 嘅變形燈光，呢個係 Turn 啊，咁咧呢個就可以就開佢，裡面就會見到啦。我哋即係開啦，咁就即刻嚟拆嚟睇下啦。OK，咁咧呢一盒就係啦，嗱，咁呢度可以睇到啦。咁樣嘅，咩事？哦，嚇死！喺呢度啊，佢呢度仲有個面嘅，我哋即係拆佢啦。哇，好黐線，咁難拆嘅，哇，咩料？難拆到咁啊！唉，終於拆到啦！呢度，呢度有個呢個啦，同埋一個說明書，係啦，咁樣嘅，係咯，佢教我嚟砌嘅。唔係喎，佢呢度就可以拆咗呢個面具喎，超型！呢個喺我喺置富嗰邊買啊，就遇上呢個嘅減價，超平啫！呢個減價超級靚，然之後係咯，咁咧我哋嚟拆開嚟睇下啦。OK，咁咧呢度，拆開，超級型，好大啊！呢個真係。我哋先睇下說明書啦。點啊？哇！超型，咁樣就可以喐嗰啲。呢個咁樣下邊超級型。香都已經好型啦，淨係呢個。超型。之後。呢個拍住個腳落去，好似冇。OK， 哇！大家睇下呢度都得啊，超級有型啊！超有型。之後呢個，個武器，呢個一個炮，兩個炮，雙管炮，超級型。哦，咁樣。哇！超級型，棒棒，超級有型喎呢個。然之後隻手，呢個，之後哇！都幾有型，真係隻手都咁有型，跟住砌晒成個出嚟，好似幾有型。OK， 得啦。呢個手掌。終於得！哇！佢話佢特別在咧
即係平時嗰啲模型咧，通常咪就係得4隻手指，佢呢個1、2、3、4、5齊晒5隻手指㗎，好正。然之後另外一邊都係咁啦。好型啊！呢個真係。之後呢個咁咯，呢度黑哇，好實。得啦！哎呀，好痛啊啲唔樣。OK 嘅都，但係都值得嘅，咁型。之後兩隻手，哇！超級型啊！大家睇下咁樣啫喎，咁樣樣好型啊！黐線唔算。哇！超型，呢度仲有個頭添，係呢度個頭，呢個頭啊！你睇下，我可以咁樣除個面具啊，而且佢個即係呢個拍落去嗰個窿都係唔明顯嘅，超靚。哇！OK，個頭，超級有型。然之後隻腳就呢個，之後隻腳呢度一定要對應翻。應該得啦。超級型！隻腳啊，超型啊！呢度另外一邊都一樣。然之後再睇落去。另外一隻腳都係。砌完啦！哇，好型啊，大佬！未啊，原來sorry，呢度仲有個炮。哇！型到爆啊！呢個，超級型。OK，咁就係呢個啦。好型啊！呢個真係，哇！面具，佢裏邊個樣咧都係有，喂，細翻個面具，超級型，嘿嘿。我覺得都係戴面具個樣有型啲，佢心口嗰度仲喐得嘅添，超
級有型。全部人一定要訂閱碌卡860。如果你唔想俾我一炮發死嘅話，就訂閱佢啦。咁今集拍到嚟呢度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 like and subscribe 碌卡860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